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專訪啦！有幸邀請到我哋今日嘅嘉賓鄭先生啦。咁鄭生你好，我想問下咧，咁你喺我哋呢度睇牙之前咧，其實你啲牙齒係有啲咩唔舒服嘅？我啲牙咧就基本上係缺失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係有好多年時間係冇咗啲牙嘅。咁嗰陣時我就有個期望咧，就希望揾到一間咧令到俾我信心啊，同埋咧嗰個技術，跟住就延續嗰個治療啦，係俾到我信心嘅牙科診所。哦。咁好彩咧，我就咁有緣就揾到博耀。喺邊度睇到我哋㗎？咁嗰次好特別嘅，我係唔玩 Facebook 嘅，咁後期開 Facebook 之後咧，我就彈咗博耀蔡院長嗰個彈出嚟俾你睇到。係啦，俾我望一望，咦，咁佢講得好好，院長講得好好，咁我就有個初步嘅信心啦。都睇咗好多係咪啊？係啊，查實我就喺香港啦，喺深圳咧都去過好多間嘅，都對比咗睇咗牙科，甚至會入去做個 CT 啊，檢查啊，面診啊，即係名店，好大間，好靚嘅，好多 staff 嘅，我都去過晒㗎啦。咁最後我都覺得係嚟翻博耀呢邊。係都係對比過，然之後最終都係揀咗我哋。咁其實係啲咩原因令到你選擇我哋呢度咧？咁好老實講句，博耀個門面就一啲都唔吸引嘅，其貌不揚。係其貌不揚。咁我就抱住一個好懷疑嘅態度上嚟。咁嗰陣時我覺得，喂，咁嘅樣喎，望望四周，唔係好大。一來二來好似同個環境，即係我之前去嗰啲所謂，咁好靚噶嘛，成層噶嘛，有好光鮮啊，好靚好多 staff 啊，咁我就覺得，咦，得唔得嘅咧？咁啊，但我就想試一試，咁啊搭 lift 上嚟之後，發覺，咦，又好似 OK 喎樣，冇諗得咁差咁入去抗收之後咧。咁啊，蔡院長就俾個信心我嘅，咁話OK 嘅，可以盡量幫我做翻嗰棚牙咁樣，咁我先決定咧喺度種植啦咁樣。嗰陣時聽佢講嘅方案，覺得佢各方面講得都啱你心水嘅。啱嘅，因為我問嗰間咧喺深圳區所謂 No.1 㗎，冇講邊間。咁佢醫生同我講話，所有嘅牙，有懷疑㗎，一次剝晒。我話一次剝晒，咁我冇牙用咯。佢又冇講其他嘢喎，淨係話剝晒啫喎。咁我就擔心咯。咁我嗰半年，我咪要好似喺醫院扣飲水、扣維生素生存咁，俾我個感覺唔 make sense 啊，真係唔合邏輯啊嘛。你正常人咧，你牙咧雖然有問題，但唔可以一次過完全剝晒。我哋盡量保守治療，盡量去保留自己嘅天然牙，因為牙齒剝咗就佢冇得翻轉頭㗎啦，係啊，所以我哋都係盡量話真係冇辦法嘅，我哋先去剝牙，然之後去做種植牙，然之後自己嘅牙仲 OK 可以用嘅，都係保守治療，可以保留得幾耐保留得幾耐咯。除非真係炎症好大咁冇辦法啦，有影響其他牙齒或者骨頭條件，如果唔係，盡量都係話保留咯。係啊。咁其實你係喺呢度係做咗種植牙啦。係。咁幾時開始做㗎？舊年啦。舊年開始做，依家係鑲咗牙啦，係咪？有咗牙㗎啦，已經鑲咗牙。用緊㗎。咁依家用緊，好冇用咧？好用。咁其實你覺得話種牙之前咧，同埋依家種牙之後咧，生活上邊有啲咩改變咧？好大改變嘅，因為以前咧我缺失嗰邊嘅牙咧，要就住嚟食嘢嘅。即係即係個嘴型唔係好啱嚇，要就住個位嚟食嘢，咁冇咁方便。咁而家咧有翻牙，好似自己牙嗰種感覺啦。咁食嘢咪自然好多咯。其實佢係咪同自己真牙差唔多咧？你感覺？咁如果你話真係完全一樣嘅話咧，就唔可以咁講嘅。
但佢可以咧接近有80%相似嗰種，80%係80% 到啦。種植牙就係咁，差唔多可以恢復我哋80%左右嘅。80%到啦，係啦。係啊，但係佢已經係最好嘅一種修復方式啦。係啊，好好啦，已經係，即係起碼個生活咧，慢慢咧恢復翻正常，食得到，食翻好啲，身體又好，腸胃又好。係啊。咁嗰啲棚牙對每個人嚟講都好緊要嘅，因為嗰棚牙咧，有時我哋恆齒咧。可能我哋冇咁留意啊，即係覺得以前後生啊、細個嗰時個抵抗力仲好強咁覺得咧嗰棚牙咧應該會用得好耐、好襟嘅。咁最後發覺原來唔係嘅，就算我係即係經常去料理啊、去洗牙都好啦。發覺每個人嘅牙嘅質地都未必相同。每個人嘅牙齒嘅質地都係唔同嘅，確實。你除咗種植牙，仲係有冇喺呢度做其他嘅？咁遲啲我會做個牙橋，因為我前面有隻牙咧唔係好靚。所以想換咗佢，然之後做翻啲牙橋揼上去靚啲，好睇啲。係啦，都係要好睇嘅。有少少明星 feel 啦，靚仔啲咯。係一個茄喱啡，但係都希望。即係整翻齊嗰棚牙，俾我感覺咧就自己其實咧，我哋整牙咧係自己開心，自己覺得好睇，然之後最緊要係恢復健康嘅問題。咁健康問題解決咗，首要係健康。係，因為嗰棚牙咧真係喺個健康嚟講係頭一步嚟。因為我哋每日嘅進食啊，我哋每日嘅牙齒會唔會受到感染咧？係對成個身體有影響嘅。所以嗰棚牙嚟講，真係100% keep 得好，否則嘅話咧，後悔就太遲㗎啦。要定期檢查，冇錯，由小朋友開始，就唔係由好似我哋長者開始嚟檢查，已經太遲嘅。有小問題嗰陣時，我哋及時處理，就冇拖到話成排牙都有問題，咁個工程就太大啦。啱啦。咁其實你嚟咗咁多次啦，覺得博耀係點樣嘅咧？博耀俾我感覺咧就同啲呢女同事咧，真係有溝通啦。啲女同事係唔使講啊，即係呢個係吸引我嚟嘅原因嚟嘅。咁呢個同事大部分99.9%咧，都好好相處嘅，即係無論醫生啊、院長啊、前台 staff 啦，都好好，即係關心我啲病人。因為有時咧，我喺香港嗰啲所謂咧診所嘅話咧。香港人做嘢較為冷漠少少嘅，因為專業啊嘛，咁就唔可以同你有咁近嘅距離，大家傾下偈啊。因為病人嗰個心態係病人先知，因為病人係好辛苦嘅，又辛苦又緊張。每種病，無論係由頭髮開始到腳趾尾嗰種病咧，都係辛苦嘅。咁特別係牙齒咧，就係影響個人咧，每日24小時嘅進食啊、講嘢啊，有時講嘢漏咗聲啊，漏咗口，漏咗氣。我想參加個中年好聲音都參加唔到，因為點啊？漏氣啊嘛，發音五音不全。牙齒咧，門牙係佢除咗咀嚼，佢仲要發音。冇錯，係啊，我哋門牙嘅功能。你笑嗰時要揞住個嘴，嘻嘻嘻嘻嘻咁，唔夠膽咧用個真面目示人咯。咁其實咧，博耀我哋即係大家喺度上班又開心啦，你阿崔院長技術啦，你又放心，咁嚟到呢度又開開心心，所以其實所以喺度揀我哋冇錯嘅。冇錯，冇揀錯嘅。咁其實咧，依家出邊咧價錢就好亂啦，有啲嘅價錢特別平啦，1000幾蚊都有啦，但係有平有貴啦，出邊有1萬幾2萬蚊嘅有，但係都1000幾蚊都有喎。咁其實你對於我哋博耀嘅價錢，你係點睇嘅咧？博耀嘅價錢咧，我自己就覺得係一個好合理嘅，因為點解？佢唔係真係平嘅，佢唔好話諗住平到咧喺關口見嗰啲喎，千祈唔好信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始終係一個成本嚟嘅，唔係嗰個螺絲個成本，係整個過程嘅成本，包括埋個醫生，我哋個呢間醫院啲所有跟進嘅嘢咧，唔係話。絕對唔係話1000幾蚊啊，1000零2000蚊啊，嗰啲嗰個價錢係唔合理嘅。咁你諗一諗啦，成本唔係淨係一粒嘢。咁佢諗呢個思維咧，發覺咧係個性價比咧係相對高嘅。雖然係啦，博耀係高嘅，點解咧？
你要同啲好貴嘅比，佢又唔合理，同嗰啲價錢直頭望落去有冇可能咧？咁你自己諗一諗咯，有時真係用個邏輯去諗一件事㗎。我種隻牙落去自己身體入邊，咁你會唔會用啲最平嘅料咧？咁如果平嘅話，會唔會真係好啊？平一定唔會好嘅。咁所以個性價比係好高嘅。總之係個合理嘅價錢，適中嘅價錢，係啦，好似你講嘅，負擔到，係負擔到。然之後你話千幾蚊，咁佢嘅醫療質量啦，同埋我哋長期嘅呢個維護跟進啦，咁你呢個其實係真係唔夠成本嘅，所以大家都係要揀呢啲嘅話，你想揀銀碼，即係你要睇下，我哋係要一個長期嘅維護保養，長期嘅人工嘅跟進，咁其實真係一分價錢一分貨咯，呢個係要信嘅。咁其實博耀嘅性價比好似你話齋，其實講真嗰個高嘅性價比超高，係真係嘅，真係嘅。依家咧仲有啲香港朋友想過嚟睇牙啦，但係就都有少少擔心啦。咁其實你對即係我哋依家仲未過嚟睇牙，但係又有牙齒問題嘅街坊朋友啦，你有啲咩建議俾到大家嘅咧？嗱，唔好擔心啦，查實行出第一步。點解咧？因為靚嘅規模大嘅唔係一定代表好。查實每間醫院咧有佢自己個特性嘅特色係特點。咁最緊要揀咩咧？醫生嘅技術啦，係。第二跟進嘅服務啦，因為我哋排牙唔係種完就結束嘅，仲要一路跟進噶嘛。所以博耀90年開始嘅話，有成30幾年嘅話咧，我覺得佢唔係無端端走出嚟做生意嗰啲，唔係嗰種感覺嘅，即係佢係有個叫延續性嘅，即係有頭有中有尾，一路延續落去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咧，我哋睇牙咧。我哋睇牙醫好呢排牙咧，唔係話就結束咗啦。咁其實呢個時候先啱啱正式開始，因為你每年要定期過嚟檢查覆診。如果有細問題，我哋可以及時處理，而唔係話我種完之後粒牙幫你鑲上去，呢件事就結束咗啦。而係呢個時候我哋嘅維護先開始。咁每半年咧一定要過嚟檢查，要過嚟睇我。咁我哋定期要幫你洗牙、拍片，睇下骨頭嘅情況有冇萎縮啊，有冇其他啲咩問題啊？有嘅話，我哋可以及時去治療，咁我哋先可以保障我哋呢粒牙齒喺你口入邊嘅時間用得好長，唔係話我整完就結束。咁其實你啱先講到嘅，咁確實又係嘅，博耀嘅呢個延續性係比較強嘅。咁30幾年，咁其實有好多客人咧，確實係咁樣講嘅，就係話佢崔醫生20幾歲啱啱出嚟做醫生開始啦，嚟到博耀。到依家30幾年都係佢一路跟進嘅，做到依家。我哋上次仲一齊食飯就係話已經30幾年啦，一直跟住阿崔醫生。就係我哋唔係話喺治完之後就結束啦，而係話呢個延續性一路跟進，一世人都喺呢度覆診檢查，覆診都係免費嘅，全面嘅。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。咁多謝阿鄭先生今期嘅分享啦。冇問題。咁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拜拜。